嚟到 OpenRice 大灣區，最近想配眼鏡嘅朋友要注意啦，尤其係仲未喺深圳配過眼鏡香港人啦。咁呢條視頻咧就收埋啲你哋嘅專屬福利喎。我哋今日嚟嘅呢間咧，全國有成50幾間分店嘅連鎖店，同時都係蔡司嘅官方授權店啦。3號、6號電梯都可以直達，就喺深圳書城嘅金山大廈21層2107，可以坐1號線到大劇院嘅 F 出口，步行4分鐘就可以到㗎啦。哇！呢個環境都幾靚喎，然後啲分區都好清晰喎。我見到好多香港人喎，有咩筍嘢靚仔今日？嗱，而家配眼鏡真係筍啦！而家咧配眼鏡咧400蚊鏡框咧免費送嘅，仲要係胎假添。咁咧國際品牌鏡片咧現成片咧就3折嘅，訂製片咧就3.5折嘅，係咪真係好筍先？係啊，我可唔可以睇下啲款啊？好多啊！嗱，全場都可以揀嘅，呢啲全部都係。係啦，呢啲都係送㗎。嗱，呢個全場呢個牆啊，呢一塊板面咧都係送嘅。係啊，你只要配眼鏡就可以送噶。哇！佢啲款好靚喎。咁除咗送呢啲鏡架，仲有咩福利先？仲有噶，如果配完眼鏡，仲可以送到副墨鏡俾你去旅遊。對面嗰一場都係。係啊，成埲牆都係嗱。哇！呢啲鏡框都幾好睇，好似。呢啲都係胎假嚟嘅。不過要試下啱唔啱戴先得。你睇睇。咁就要呢副咯。可以啊，呢副。咁我過嚟呢邊幫你演練下先啦。好。我幫你調一調位先啊。嗱，度數咧啱啱掃描咗出嚟啦，咁啊右眼咧就100度，有100度散光，左眼咧就200度，有50度散光嘅。咁咧呢個係大概掃描下你眼睛嘅度數嘅啫，實際情況咧要喺驗光房裏邊先可以幫你驗得到。我仲有一個流程嘅。冇錯啦。請問貴姓啊？姓黃。咁你每日戴眼鏡大概係戴幾耐咁啊？可能都有6個鐘咯。6個鐘嘅。平時要開車？一個星期可能就1、2次。都係早上開多，翻工嘅時候係咪？清唔清楚啊？而家加呢個圖片。都係有少少模糊。OK。我加你鏡面係再清啲啊？會清啲。定係差唔多咧？會清啲。會清少少。好似翻到去冇近視嗰陣嘅視力。OK。嗱呢個咧係幫你量瞳距嘅，咁因為鏡片咧嗰個光心點一定要對住你眼睛嘅瞳孔位置。咁先會最好嘅效果嘅。咁嗱呢個咧幫我度位嘅，度個瞳。我就咁樣攞住。係啦，嗱你攞住好似戴望遠鏡咁。而家睇唔睇到裏邊有綠色點啊？睇到。好啦，量咗啦。你嘅瞳距咧就係62.5嘅。好。嗱，黃小姐而家咧幫你測完個度數㗎啦。咁你咧右眼咧就係200度，左眼咧就225度。嗱就係呢副眼鏡啦。你可以試下戴睇下清唔清楚。嗱呢個咧就幫你測下你個平時用眼習慣係點樣嘅一個儀器，呢個儀器叫 ER2。而家佢咧係可以了解到你個眼睛平時睇近嘢啦，嗰個用眼習慣係點樣嘅，從而咧幫你可以訂製一個個性化鏡片。嗱你雙手攞住呢個，咁咧點樣舒服點樣睇？好。咁咧呢度有個圓點嘅，嗱應該我撳咗下之後咧，你就跟翻圓點就走得啦。好。嗱呢個咧就係啱啱幫你睇咗你嘅正面同埋側面嘅個戴眼鏡嘅情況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瞳孔嘅光心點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鏡片個光學點。呢個鏡片光學點咧要做翻啱喺嗰個瞳孔嘅位置咧，你嘅度數先會更加精準嘅。哇！呢個儀器都幾先進喎，可以提得即係比較精準嘅數據。係啊，因為咧每個人戴眼鏡個位置都唔一樣噶嘛，咁最好就係揀翻自己適合自己嘅位置啦。嗱，啱啱幫你測咗嘅，咁呢個咧就係視線下旋。視線下旋咧，你係偏下嘅，即係如果你睇嘢咧，就用咗鏡片嘅下邊呢個位置去睇。咁因為鏡片咧光心點啱啱幫你測過咧，就係正常啲嘅效果。咁而家咧你係向下嘅，所以咧就用咗鏡片邊緣嘅位置去睇嘢，咁呢度數就冇咁精準啦。咁咧另外呢個咧就係近用閲讀距離。咁你閲讀距離嘅話咧，睇近嘅你偏近31 cm 咁樣樣。我以為算遠咯。因為咧佢比較近啦，咁比較近嘅話咧，你用眼咧可能咧個調節力咧更加之大啲嘅，咁可能會久而久之咧睇落你就會用攰啦。嗱，根據黃小姐根據翻咧你睇手機嘅情況係嘛？咁我有嘅豪華嘅啲日本豪華鏡片介紹翻俾你嚇。好啊。咁你睇手機咧可以減輕你個壓力嘅。係咪呢種啊？係啦，就係呢種啦。咁啊，睇翻你嘅度數啦，其實正常咧，你可以配隻普通就得㗎啦。咁呢隻咧係超薄嘅。
咁如果你啱啱聽你講，你話要防藍光啊嘛，係防藍光就呢只1590蚊呢只哦係啦。咁而家好抵嘅呢只，而家咧訂做片咧有3.5折嘅。睇下折完之後幾錢先？ 1590 3.5折，好低喎！ 556蚊啫。哇，呢個 OK 係啊喎，仲送埋太陽眼鏡係咪啊？係呢鏡框又送俾你，太陽鏡亦都送翻俾你。哇，呢個 OK 喎，係好啦好啦，就要呢副啦。嗯，呢邊長個太陽眼鏡全部都免費送嘅。呢全部都係，係啊，方便你去旅遊同埋你平時開車哇，好似咁去戴嘅。啲款都幾好睇喎，可以免費送喎，咁我要揀下先。你揀揀。嗱，而家配完眼鏡咧，我哋有翻個眼鏡清洗液啦、螺絲刀啦、眼鏡盒啦，同埋眼鏡布送翻俾你嘅。咁同埋咧，售後服務咧有1個月之內，如果你嘅度數咧係適應唔到嘅話咧，係免費可以更換嘅。咁第二樣嘢咧，鏡片嘅膜層咧，半年之內如果係質量問題咧，係免費更換嘅。鏡架咧，亦都係一樣，如果係半年之內，如果係質量問題，亦都係免費更換。睇完今期嘅港人配嘅福利，係咪都想嚟配翻副呢？趁住呢個活動期間咧，快啲約埋屋企人同朋友過嚟行一行啦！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啦！